各位，我哋而家身處嘅係濱江東，身後嘅咧就係超級學府中山大學，而我正前方呢個地方咧，曾幾何時係廣州史上咧地價最貴嘅一個地方嚟嘅。嗰片片區咧，你揾唔到任何一間士多嘅，想飲嘢入去遊艇會。呢一片地價咁貴嘅地方，粉絲居然喺後台推薦我哋過嚟呢一邊食平嘢，幾有似嚟，人均30。嗱，呢度係村啊，呢度咩村咧？呢條村，茶道村，係啊，唔係東西。哎，是的，没错吧？没错。这边铺租贵不贵？这边铺租贵呀，贵。这都差不多这么多，6000。I've seen a lot of change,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 But all will be okay, I move on each and every day. The past is where it stays, way back a year ago. I've changed for the better this time. I thought I would never be fine. I strive just to say I'm alright. And for the first time in a long time I'm alright. I've seen a lot of change, been through a lot of pain. Some things are not the same as they were a year ago. But all will be okay, I move on each and every day. The past is where it stays, way back a year ago. 人均30吧，係證明咧，中大有好多學子咧，都係睇我哋品城嘅未來嘅棟梁，都係睇我哋嘅。得兩張台嘅啫喎，唔係呢度咩？兩張台嘅啫喎，喺呢度啦，睇應該係。即係三層吧。耶！宣傳學院28蚊。誒，上一次龍洞嗱，各位，上一次我哋去龍洞拍攝嗰個幾錢啊？39蚊。29啊？呢個仲平1蚊雞。涼拌嘅嘢咧10零20蚊，10零蚊。咁然之後某一啲煲咧就係20蚊零蚊。咁然之後最貴嘅菜咧都只不過係35蚊，嗰啲係講緊大菜啦。我这屋里頭本來就這樣，你會不會影響到我們啊？你怎麼着啊？我自己嗎？放心，好。老闆娘話：如果我哋影響佢哋嘅話，會投訴我哋。啥？哎，你就不用拍我那個側牌好醜，拿來。哎，拿來貼貼我吧，要打開。包紙巾。得包紙巾，人哋有水壺有茶壺啊，連個茶壺同埋個杯都收埋，將嗰啲客搬晒去嗰度，收我哋啲水。你們上這屋那誰呢？佢對於我哋嘅呢一種冷處理、冷暴力，冇碗冇乜都冇，乜都冇。我想食飯啊！算啦，遇到呢啲情況咧，某一啲粉絲咧就會話：人哋唔想你淡啊，你就唔好去啦。你哋去做親呢啲嘢都影響人哋，你就唔好去啦。即係如果所有美食 up 主都唔做嘅話，就冇美食節目㗎啦。咁都係體現一種真實性啫。啲嘢我哋已經執到差唔多。執晒，留翻盞燈嗰度。準備啊！我開心心。會唔會啊？嗱，應該超過，如果佢真係超過半個鐘都唔上菜俾我哋嘅，拍台走人。我們做美食節目，我們可以不？可以吧？可以啊。我們給錢的。肯定都要給錢。下先啦。即係佢呢個蒜泥白肉鹹味濃郁啲咯，呢個係送飯㗎嘛，濃嗰啲都好送飯嘅，因為佢偏鹹少少。我哋講呢個性價比咧 OK 嘅，佢個肉都係幾多嘅。其他嗰啲川式嗰啲咧就係啲咁薄一片啦，跟住揾個衣架晾住咁樣曬緊嘅。呢一個牛肉咧未夠味嘅，睇落去好濃郁，其實香就係爭緊鹹味，係好淡。水煮牛肉喎，係啊，真係好淡。其實呢一兜水煮牛肉咧，嚴格嚟講咧都花唔少功夫嘅 ，feel 得到咧佢嘅熱力啊，同埋嗰啲食材咧係現煮，即係話好多嘢都係現成咁樣兜一兜細兜嘅嘢出嚟，所以佢上菜時間會輕輕有啲慢，咁但係其實咧佢得一個鑊頭去做呢啲咁嘅嘢，咁可能啱啊，咁就好食啲啊可能。阿倫試啊，牛肉。
佢冇話用太多嘅粉去醃製，肉味啊、滑嘅味道啊都會有嘅。牛肉滑，落啲落夠鹹味嘅話，呢兜嘢唔差嘅，仲要28蚊，幾好。你過嚟做咩啊？過嚟吃飯嗎？OK， 吃完飯了是吧？好，拜拜，拜拜，拜拜。谢谢你了。他說啥？啊？他們說啥？他们说他推荐你们来的。不是哦。他是总搁我家吃饭的学生吗？是啊。一聽都講晒，還我清白。唉，鍋包肉呢個鍋包肉咧睇落就好真實啦。呢個好食，鍋包肉好食。呢個鍋包肉好食，甜酸嘅比例非常適中，又唔確喉，啲油溫啱啱好，出到嚟呈現嘅好香口，好香脆。好食，唔錯，哇好脆啊，好食啊喂，佢呢個。嚴格嚟講咧，係比嗰3樣嘢咧都好，都要好。暫時嚟講最好食嘅係冇香口爽脆。哇！咁多魚，嗱呢個酸菜魚咧，我只可以講係真係非常之有良心。佢哋非常之良心嘅咁樣，就係用呢一啲咁嘅鯇魚片。老闆娘話其實佢哋都可以用巴沙魚嘅，但係嗰啲食起身咧就冇乜味道，一劈劈咁樣樣。為啥嘛？巴沙魚每次像棉花一樣，我們也覺得不好吃，因為都是我們自己吃的，像棉花一樣。拍品成記以嚟，食過性價比最高嘅一個酸菜魚，而且即係講翻品質啦，同埋嗰個價格真係最高嘅，口味啊包括呢樣嘢。佢哋係用新鮮魚嚟。我這個不是冰凍的。對，我吃得出。我這烤魚也不是冰凍的。是吧？阿倫最近上升到飯桶，叫全部咁好送飯，俾2啖你，1-2啖得啦。食個鍋包肉啦。呢個煲咧不約而同有好多學生咧係推薦嘅，點解咧？睇落去真係好香口，有一叫肉條茄子煲，一條條㗎啦，呢個唔係末嚟㗎啦，一條條嘅肉扒嘅，一條扒。他那個孩子，胖頭那個孩子，對是他們來的。有一次也是拿你們這個過來嘛，也是2個學生吃了一個鍋包肉和一個上湯娃娃菜，他非得要嘗人家的東西，他說是誰的爸呀？完了給那個靓仔人家都不高興了，完了人就都不願意上我家來吃飯了。哦，影響了別人是吧？對，他非得要嘗人家的東西。你嘗別人的東西啊？他是直播。哦，直播的，我們不是直播，我們拍。那你們帶那麼多來，瞅着也是直播啊。所以我就覺得你直播嗰啲咧，即係希望啲同行啊，唔好搞到即係搞到好點樣嗰啲咩阿倫嗰啲咩意思？嗰啲係叫做嘩眾取寵嘅。係咯，咪就嘩眾取寵咯！我頭先咪咁講嘅，做咩啫？即係你成日搞埋呢啲咁嘅嘢嘅話咧，店家又唔開心，啲顧客又唔開心，就搞到我哋啲老實嘅人咧就冇啖好食。嗰啲人係咪想擺票？絕對係咯。你張相253哪年？其實作為學生飯堂嚟講咧，呢一間餐廳咧，包括唔同學校附近嘅餐廳都係咁上下嘅，無非就係性價比高啦，呢一個口味係用翻咁上下啦，咁所以深得大家嘅喜歡。咁而佢哋嘅用料方面咧，我覺得係梗會更加突出少少嘅。你睇個酸菜魚28蚊，仲要係用一啲唔係嗰種好凍品啊嗰種嘅感覺嘅。咁包括口味啊各方面啊，深得我哋心嘅就係嗰個鍋包肉，做翻自己擅長嘅東西，果然係好食嘅，真係比較好食嗰個鍋包肉真係 OK 嘅。好啦，呢度係品城記，唔同平台點擊關注，希望後台嘅平台嘅朋友繼續推薦好似佢哋咁樣嘅有感覺嘅餐廳俾我哋，無論佢哋對我哋嘅態度係點樣樣，我哋都會盡心盡力咁樣發掘出嚟嘅。多謝大家。